好，另外咧，我有一段經文咧，我自己都係我其中一個疑惑點啦。咁啊，我就讀翻出嚟先啦。羅馬書11章17節，佢話咧，若有幾根枝子被折下來，你這野橄欖得接在其中，一同得着橄欖根的肥汁。第18節，你就不可向舊枝子誇口，若是誇口，當知道不是你托着根，乃是根托着你。第19節，你若說那枝子被折下來，是特為叫我接上。20節，不錯，他們因為不信，所以被折下來。你因為信，所以立得住。你不可自高，反要懼怕。第21節，神既不愛惜原來的枝子，也必不愛惜你。22節，可見神的恩慈和嚴厲，向那跌倒的人是嚴厲的，向你是有恩慈的。只要你着長久在他的恩慈裏，不然你也要被砍下來。其實咧，呢一段咧，我自己最直接，即係因為我冇讀過神學，但我最直接 get 到嘅 message 咧就係即係我可以接上去啦，即係我外邦人啊可以被接上去呢個樹上邊啦。咁但係其實神本身都唔愛惜佢哋本身嘅子民，你唔聽話，跟住就斬咗落嚟啦。咁我唔守行為，我唔聽你話，咁神做咩要愛惜我咧？我都唔會比以色列人強嘅。其實即係我呢啲咁嘅外邦人，即係我自己一個感受就係，所以我就好強烈嘅感受到咧，就係我信咗主之後嘅行為係好重要嘅。咁啊，我話我係得救，但係我唔依靠神，經常跌倒，咁我就可能因為神覺得我唔聽話，咁都會冚咗落嚟啦。而冚咗落嚟，我直覺式就係覺得係掟落地獄咁樣樣啦。呢個就係我最字面嘅解釋咯。而令我覺得唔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OK，咁其實呢段經文咧，主要嘅重點就係講緊外邦人得救。頭先你都講過啦，咁就用咗一個嘅比喻，用嗰個枝子接駁嘅比喻就話咧，你啲外邦人得救，你唔好以為你自己好巴閉喎，係嘛？神如果即係點樣可以將原本嘅枝子，即係以色列人咧，摒棄咗咧？但係記住喎，呢度係講咩信喎？點解以色列人唔得救？因為佢哋不信喎。我哋今日點解得救啊？係因為我哋信啊嘛。咁當然信仲有個揀選，咁令到我哋誤解就係話咧，如果神可以斬咗個枝子，駁一個落去嘅時候，跟住佢話咁信個都可以斬咗佢喎，啱唔啱先啊？咁嘅時候咧，咁所以咧，其實咧嗰個重點咧，就係嗰個答案，我覺得咧就係，如果你頭先未讀完過24節話乜嘢？佢話你是從那天生嘅野橄欖上砍下來，嗰個野橄欖斬咗枝駁落去，尚且逆着性得接在好橄欖上，你應該接唔到噶，不過你接到喎，何況這本樹嘅這是本樹嘅枝子喎。佢話咩？要接在本樹上，咁即係咩意思啊？咁即係話咧，係啊，未讀完啊。神話係啊，斬咗以色列，最尾係點啊？斬咗出嚟嗰個要點啊？要接翻上去噶。接翻上去啊！咁所以到最尾以色列人係要全家得救噶。咁即係所以我哋睇落去嘅時候，你好似話斬咗之後唔得救，其實唔係。到最尾神係即係點啊？神係冇放棄到以色列人噶，以色列人放棄咗神咋？知唔知我講乜？即係話其實嗱，我就係啊，即係話外邦人，你頭先講啦，嗰啲野橄欖嗰啲截咗呢個枝出嚟，就駁咗落去以色列人嘅嗰度。所以佢因為藉着以色列人，就我哋去到去救恩啦，係啊，係啦，跟住就係頭先講啦 ，even 都嗰啲以色列人係被斬嘅，即係被頭先講啦，試煉責備嚇係懲罰，咁呢啲最後佢都係好似你講冇放棄到，當佢亦都係最後佢嘅結論都佢都一定要去駁翻落去原本以色列人呢一棵橄欖樹入邊。即成個救恩一路都係俾緊佢。我都想 interrupt， 因為咧真係認同你講法咧。我都好知道以色列人最尾全家得救嘅，即係可能去到啟示錄嗰度。咁但係佢真係講係神眷顧本樹嘅枝啦。但係我呢啲野橄欖咧，神冇話過斬咗你再翻轉頭。係咁，但係呢個就即係冇直接講。咁但係佢呢度講緊咩？佢話你呢啲野橄欖都接得上啊。
原本嗰個斬咗落去，點解會接唔上啊？明唔明啊？咁就咁，但係咧，所以 that's why 呢段經文唔係講緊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即係意思就係佢冇討論過呢個問題。只不過令到我哋覺得咧，斬咗落嚟駁翻上去，好似一次得救唔係永遠得救，因為個重點咧，佢唔會再講翻，佢唔會再講翻嗰個野橄欖斬咗落嚟之後仲會駁唔駁到啊？係啊，嗰個係發現我好多，個重點唔係嗰度，個重點就係咧，咁就話喂，原本嗰個斬咗嚟都駁得，咁野橄欖點解唔駁得咧？即係如果 by logic、by deduction 嘅話咧，咁即係佢個重點就話原本嗰個其實係接得翻上去嘅，神係冇放棄嘅，咁樣咯。係啊。其實我哋同佢哋，無論係以色列嘅橄欖樹同我哋野橄欖，其實我哋嘅無論我哋嘅結局啊，我哋嘅即係 go through 嘅嘢都係一樣嘅。好，所以咁呢個係一個類比嚟嘅，係一個類比。咁但係到最尾係點解要接落嚟啊？不信啊嘛。咁所以咧，即係話咧，野橄欖。如果野橄欖不信嘅時候，咁但係其實係不會發生，因為佢已經接咗上去，係因為佢信啊嘛。係啦。咁所以呢段經文就真係冇，即係唔可以，即係唔係真係主要愛嚟處理，即係話一次得救，永遠得救。不過我知道係有啲人係會用呢段經文咧，就話咧係唔係一次得救，因為可以斬咗落嚟咯。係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咧，我就成日都會記喺心裏邊，即係點解我覺得係嗰個行為好似好緊要咁樣咧？就唔係話最初認信就一定係永遠都得救啦。就另外咧就係一段經文，就係呢個馬太福音，凡稱呼我主啊主啊的人，不能都進天國，唯獨遵行我天父旨意的人才能進去。當那日，必有許多人對我說：主啊主啊，我們不是奉你的名傳道，奉你的名趕鬼，奉你的名行許多異能麼？我就明明的告訴他們說：我從來不認識你們，你們這些作惡的人，離開我去吧。即係咧，我最直接嘅字面上嘅感覺咧，就係咧，即係好多人咧自己覺得係即係我奉你嘅名傳道趕鬼都好 close 啊，係咪？即係唔係一定唔係一個唔認識神嘅人啦。你做到去傳道，即係你唔信耶穌又點會去傳道咧？又傳道又趕鬼等等啦。咁但係原來最尾耶穌係話啊，你啲作惡嘅人，我唔認識你嘅。即係我就會成日咧就會即刻諗到啊，好似神都好似睇緊我啲行為，即係我哋啲行為覺得係為主做咗一啲嘢，但係其實主睇嘅嘢咧係我哋作惡嗰部分，即係唔係就係睇你傳道同埋趕鬼，係睇你你作惡嘅人咧就離開我去吧，我唔認識你哋嘅。所以咧我就會覺得唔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同個行為都好大關係啦。我又受 interruption 喎，我又唔係好同意你講個行為喎。其實一路聽阿 Philip 咁講，又唔係喎。就真係如果你真係一個有聖靈入住，又真係變咗有 transformation 嘅人，我諗作惡嗰樣嘢已經唔喺個範疇入邊。即係我諗會係盡量去唔想作惡。明，即係，但係我都要強調一樣嘢。我眼見過作惡嘅基督徒嘅，當然我唔知佢係咪得救啦。即係我覺得人都會有軟弱嘅時候，可能佢即係有認識神，但係佢亦都有作惡嘅時候。咁咧就變咗咧，我就會好混淆，同埋我自己會覺得係咪真係一次得救，但係中間有作惡，跟住就會唔係永遠得救咧？可能就係呢段經文我睇到嘅嘢啦。咁其實咧就你講作惡就唔單止係基督徒啦，牧者都有啦。如果唔係我哋點會咁多醜聞啫？係咪俾人告，甚至乎可能坐監入獄都有啦，係定罪都有啦。咁所以咧，但係咧其實咧，我覺得呢度咧就即係先講我對呢段經文睇法咧。每個宗教都有神棍噶，啱啱先？佢為咗搵錢，跟住佢咪讀神學做牧者咯。咁係咪等於佢就已經係得救咧？佢可以講晒所有基督教嗰啲術語啊，咩佢都得噶。係嘛？咁你第啲宗教嗰啲就會容易啲啦。係咪你做道士咁，你跟住嗰套嘢講咪得咯？係嘛？咁基督教都唔得，都可以嘅。咁我呢度咧就想提出咧，王榮道咧有本書叫《重生真義》。
咁就係 download 到嘅喺網上邊。重新爭議裏邊咧，佢開始嘅時候第一章裏邊講就咧，佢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有4種人嘅。OK， 咁嘅時候咧，佢跟翻佢嘅種類。第一種咧就係佢又得救，佢又知道自己得救。第二種咧就係點咧？佢自己得救，不過佢唔知道佢自己得唔得救。佢成日都擔心，哎呀死啦！我今日得救咗未咧？我仲有罪嘅試探喎。第三種咧就係話咧，佢即係頭腦知識，佢以為佢自己得救，其實佢未得救。第四種就係佢唔信嘅，佢唔得救，佢又知道佢自己唔得救。咁所以咧，我覺得咧呢度係講緊咩？呢度咧就係講緊嗰啲佢以為佢自己得救，但係其實佢仲未得救。咁呢段經文咧，其實咧就係點咧？就係頭腦知識咧係唔能夠叫我哋得救。我唔知大家你有冇留意咧？如果寫文小學生寫文，老師就扣分噶喎。佢話咧：主啊，主啊，我不是奉你嘅名傳道，奉你嘅名趕鬼，奉你嘅名行許多異能神蹟。點解唔係奉你嘅名傳道趕鬼，行許多嘅異能神蹟？哇！小學生扣你分啦，啱唔啱先啊？咁即係咩意思？呢度係講緊奉你嘅名啊！哇，好震撼喎！如果我哋睇嘅時候，咁所以呢個人咧，佢係作惡嘅人嚟喎。哇！一個作惡嘅人竟然可以用神嘅名咧嚟到去做神嘅事工。佢點解咁講啊？如果佢送佛用耶穌嘅名趕唔到鬼，佢唔會咁講啦。我有果效嘅。我哋今日見到嗰啲牧者結到邊，好有果效啊！會帶到好多人信主噶，佢幫助好多人噶。咁嘅意思就係佢幫助好多人，所以到最尾咧，佢幫助人嘅能力係佢自己嘅能力，定係神嘅能力？耶穌嘅名就係能力啊！你講耶穌嘅名啊，無論嗰個信咗主未信主，嗰啲污鬼都要退下去。呢個就係神嘅名啊嘛。咁就咁，但係死個盲點係點咧？個盲點就係我以為咧，我做神嘅事工有果效，我一定係屬神嘅人啦。所以佢話主啊，主啊，佢一路以為佢甚至乎以為佢自己好大賞賜添。其實原來係啱啱相反。咁冇意思啊 interrupt 啊。咁即係其實，但係佢個動機係咪？即係佢呢個好似你頭先講，佢好似佢唔知道喎，佢用咗神嘅名去做咗，佢以為同神做緊嘢，但係佢個動機咧，咁其實佢係即係真係一個壞人啦，即係佢真係動機係呢個我唔能夠評論佢嘅動機，我只能夠話咧，你們這些作惡的人，咁即係話咧，所以點解神不要多人作師傅啊？豈不知道你們受嘅審判更重？咁就個個都要做老師做傳道人，唔係咁爽啊！因為點解神嗰把尺高一格噶？就係咁解。咁所以我唔知佢嗰個惡係乜嘢。我個同事咧就點咧？佢解一段經文就係咧喺罪裏邊，話有冇見到嗰啲牧師犯奸淫啊？哇！試過有啲係好多年嘅關係，呢啲就係作惡嘅人，係咪？你一面就喺度講神嘅道，一面咧其實你就喺度犯緊罪，係嘛？我唔知動機係咩啊？好有恩賜噶，其實就係喺我哋身邊，我哋都已經見到呢啲咁嘅人。咁即係佢話我為咗錢啦，為咗牧師好多人尊重啦。咁所以我哋神學院都係即係你嚟讀嘅時候，哇！就係神同你自己知道你嘅動機係咩。我哋出邊人唔能夠評論佢嘅動機。但係我哋只能夠睇到表面嘅果效啦，係嘛 performance 啦。喺好多人，咁我就覺得一定係咩？呢段經文好寶貴噶，特別是對傳道人啊，呢啲係傳道人嚟噶。點樣行異能啊？係嘛，許多係嘛，好有果效，好有恩賜嘅傳道人嚟噶。係啊，明白喎。好，另外咧就係我另外咧仲有一個經文嘅，就係一個比喻裏邊咧，就講緊即係四福音裏邊啦，講有人參加嗰個婚宴咧，但係就冇穿好嗰個禮服，結果咧就俾個主人就講咗出去咧，其實係馬太福音22章11至13節嗰度啦。咁咧，因為
根據我比較膚淺嘅了解咧，即係我覺得聖經成日都講衣服咧，就彷彿好似我哋啲行為咁樣樣嘅，即係你有冇換到潔白嘅衣裳咁，即係好講緊你嘅行為係咪聖潔咁樣。咁我就直接就會 interpret 就係嗰個人參與嗰個主人嘅宴席，原來佢冇預備好自己嘅，佢冇相應嘅行為嘅。咁咧結果咧就俾個主人趕出去，一趕出去咧，我又會直接就會 imply to 就係你可能失去救恩，係啦，塞咗半隻腳入去個救恩裏邊，跟住因為你冇好嘅行為，跟住就又要俾人喺個宴席度趕翻出去啦，咁樣樣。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好多唔同嘅經文都 deliver 緊呢個 message 俾我咯。嗱，咁呢個咧，我覺得咧，其實如果讀清楚經文咧，呢個第一呢個係一個比喻，第二就係咧，我嗰個人如果佢參加其實嗰個禮服最好嘅解釋咧就係個公義義袍啊，我哋話，即係 righteous robe 啊，係嗰件衫。咁就咧，如果佢去參，你記住呢度係佢被邀請去，而佢邀請去嘅時候，佢都冇披着一個公義嘅話咧，咁所以其實最大可能呢個人就根本就完全唔認識神。咁同埋呢度經文話咩？呢一個咧就係話咧，佢話咩？你哋喺呢個路口嗰度咧，凡遇見的都要召來赴席。係人都請嘅，係人都可以嚟嘅。跟住佢話乜嘢？跟住佢即係僕人咧，即係前面11到13節，你頭先讀嗰度。跟住佢話咧，呢啲僕人去到大路上邊咧，凡遇見的重複咗啊。下一句係咩？不論善惡。不論善惡都召了來，席上坐滿咗客人。咁即係話咧，係街坊都嚟嘅。哇！嗰啲街坊嚟咗之後，係咪個個得救啊？即係好似等於全方。咁其實呢個即係呢啲冇，即係點啊？冇穿禮服去嗰啲人咧，佢就去咗，但佢係冇相信冇接受。咁我覺得呢個都清晰嘅。其實呢度。咁係咪即係可唔可以理解到就係話，即係你頭先話一個公義啦，穿上公義去啦，但係其實如果佢，我覺得好似即係好偶然咁，總之行出去係人都可以照嚟。咁係咪話有啲人對嗱俾人邀請啦？咁其實係一個 privilege，right？ 咁係就咪話睇下嗰啲人佢有冇用一個認真嘅心態去接受，即係係啊，即係接受一樣嘢，同埋有冇一個好似 reborn 咁樣，我準備好我自己。我重新去，我藉着聖靈重新去，係一個 transformation， 即係話 get ready， 我先至去赴呢個筵席。咁其實你點樣去赴宴席，已經代表咗你嘅態度。如果你去參加人哋婚禮，你着到爛身爛世，知唔知我講咩？咁你係咪仲係去參加婚禮？其實根本上，即係你係差唔多係你係鄙視羞辱人哋邀請你嘅。你先至唔會着嗰個嘅禮服去啊嘛，咁所以呢度咧就點解嗰個 message 上咧唔係所有去嘅人咧，即係所以呢個教會裏邊係咪個個得救咧？當然唔係啦，係嘛？有啲人咪就係黃永道咯，佢以為佢自己得救，其實佢仲未得救嘅，佢仲未轉化嘅。我哋睇得到，點知道？一打開本聖經就中眼筆，哇！一閂埋本聖經出去玩咧就眉飛色舞。我以前團契做導師嘅，見到啲弟兄去拉佢埋嚟同佢傳福音，佢未信主啊，佢冇生命嘅轉化，佢嚟當蘇級嘅啫，係啊，咁樣。咁即係頭先咧，我想回應翻你嗰問嗰個咧，即係話同嗰個罪，即係頭先講即係我如果冇記錯啦，我的確個理解嗰段係啦，因為嗰個罪偏差，即係根本唔同嗰個罪有冇關，即係唔係話我嘅行為或者因為我嘅犯罪，我嘅行為而令到我有冇即係被視為可以 get ready 咗入去呢個筵席，係咪咁？因為我嘅直接我嘅膚淺嘅睇法咧，就係頭先呢個支線問題啦。你話無論善惡喺個路上都叫佢哋嚟。咁咧，我一叫得佢嚟，而佢又嚟咧，我嘅直接嘅聯想咧就係，即係 associate 就係
佢已經接受耶穌啦。即係喺我嘅直接嘅睇法就係、哦，我叫你，你可以唔嚟噶嘛，仲有唔嚟嘅嗰批人嘅。我叫嗱，我路上個主人叫我路上所有善惡嘅都邀請過嚟。你嚟嗰刻咧，我就已經有個覺得個 implication 就係你接受啦，就係我就會覺得啊，你肯嚟啊嘛，咁你嚟咪即係接受咯，接受你先肯嚟。咁亦都冇形容到我唔係老奉啊，邀請你，你一定要嚟嘅，冇嚟可以我邀請你，你當我傻嘅就直接走咗過去。咁嗰啲就係直頭冇接受邀請，唔理你 disregard 嘅嗰批啦。所以我就會睇呢段經文嘅時候咧，我就會有種感覺就係、哦，咁我邀請得你。你又肯過嚟參與筵席，我就已經係 associate 哦，你去願意接受呢一個邀請，即係呢個救恩啦。咁咧，但係咧，你去到個筵席裏邊咧，你又爛三爛四，好似頭先你咁樣講啦，就係真係信咗，即係你接受咗呢個邀請，願意進入呢一份救恩嘅時候，你又冇相應嘅行為咧，就結果俾人哋 kick out 啦。即係我就會咁樣讀咗呢段聖經啦。咁所以個頭先就翻返黃明道講嗰四種人啦，咁就。嗰四種人佢以為佢自己得救啊，咁即係話佢會唔會信啊？佢頭腦知識上佢知道晒所有嘢，但佢冇生命個轉化，佢冇生命轉化，咁所以其實黃明道嗰四種人就解釋咗呢一種啦，係嘛？佢入嚟嘅時候，咁我唔知佢咩動機啦。我以前做即係嗰啲初職團契，好似阿爸阿媽咁樣嘅喎，哇！我點知佢係咪入嚟追女仔噶？係嘛？我團契裏面咁多姊妹，我點知佢咩動機啊？係嘛？我見到佢茶傾瞌眼瞓，哇！一出去玩眉飛色舞，我咪要同佢傳福音咯。佢話佢信咗嘅，即係點啊？咁所以點解呢個赴筵席咧，其實真係好有意思嘅。即係點？佢係講佢係去嘅，佢有行為嘅，佢亦都係接受咗嘅。咁但係咧冇聖靈喺佢裏邊內住，生命轉化呢啲人。有啦，明白，係，好，跟住就睇唔到啦呢個。其他經文睇下我哋記低其他經文，要問下菲律嘅先。嗱，其實嗱呢度咧，聽我講啦，其實咧，最強支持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10章27到28節。佢話咧，我又賜給他們永生，他們永不滅亡。所以永不滅亡就係一次得救，永遠得救，最重要經文，誰也不能從我嘅手裏邊把他們奪去。咁嘅時候呢次經文咧就好多唔同嘅解法嘅。咁有人咧就話咧，哦，誰也不能啊嘛，咁就咁個人自己咪可以奪去咯，邊個唔得？咁但係呢個解法咧其實係解唔通嘅，或者有問題。咁首先問一個問題，有邊個會喺耶穌嘅手裏邊咧將嗰啲羊嚟到去攞走啫？魔鬼咯，得魔鬼一個啫嘛，啱啱先啊？咁嘅時候，咁好啦，耶穌話誰也不能喎，咁即係魔鬼有冇咁嘅力量？冇，魔鬼冇咁嘅力量。你話嗰個信咗主嘅人能夠可以選擇離開，即係喺羊圈裏邊走出去，邏輯上面咁呢個人嘅力量仲大過魔鬼，魔鬼做唔到嘅嘢佢都做到喎。呢個第一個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咧，佢點解要咁做咧？佢點解要自己走出個羊圈咧？我正想問呢個問題，因為佢話唔可以奪去啫，冇話隻羊唔可以自己走出去啊嘛。係啦，係啦，咁所以嗰個羊咧，咁即係意思就係咧，嗰個人咧冇嘗過天恩嘅滋味，喺聖靈裏邊冇份，佢冇經歷過生命嘅轉化。每一個經歷過生命轉化咧，喺聖靈喺內住嘅時候咧，就好似我頭先即係講一啲嘅例子，經歷咗罪轉化嘅時候，佢唔會翻去嘅，同埋神已經俾咗佢個能力咧嚟到去面對個試探誘惑。咁但係嗰個以為自己得救嗰個咧，就完全唔一樣啊！以為自己得救，佢咪走出去，其實佢根本都唔喺個羊圈裏邊嘅，佢只不過以為啫嘛。所以先至會翻去。即係喺個世界裏邊，係嘛？跟住佢咪比佢之前嘅日子咧更加痛苦。咁所以我覺得咧，就喺邏輯上邊咧，呢個係即係點啊？係解唔通嘅。咁又話入邊嗰啲羊，個圈入邊嗰啲羊就因為既然知道呢個好嘅嘢，亦都享受到好嘢，即係點解仲要走翻出嚟咧？我仲俾多個 point 你，就係咧，如果你犯咗個罪，如果你喺人生裏面做一個好大嘅錯事。
有人赦免咗你，你感受到個赦免，你仲會唔會去做第二次？你仲會唔會去做第二次？如果你真係為咗你做呢樣嘢，好錯，咁難得有人 forgive 咗你喎，哇！你仲走去做第二次？冇可能嘅事啊！咁如果佢做第二次，咁就好似咧，最典型嘅例子就係夫妻，我個老公出軌，知唔知咧？我個老婆已經原諒咗佢，哇！佢翻去嘅時候，如果佢仲出去嘅時候咧，佢冇經歷過 true forgiveness，佢係 take advantage of 佢太太 forgive 佢，跟住佢見到一個又再嚟過，see the difference。呢個就係點咧？呢個就係咧，我哋好多時候咧，我哋以為咧係即係點啊？以為自己得救，以為係咁啊。Action speak louder than words。你講咩都冇用，係到最尾係嗰個生命，即係佢係咪彰顯到嗰樣嘢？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咧就係去點啊？最清晰有生命改變啦。咁就喺總結嘅時候咧，其實我想總結係咩？其實兩邊都同意一樣嘢。如果個人已經拒絕耶穌，佢話佢唔信耶穌嘅話咧，無論佢返咗幾多教會咧，呢個人都係唔得救嘅。即兩邊都係相信呢樣嘢。咁而嗰個爭議點咧，好多時候咧就係點咧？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咧，就話咧嗰個人已經係信咗主，即嗰個人係未信主嘅，所以佢離開。唔相信一次得救永遠得救嘅咧，就嗰個人其實係信咗主，不過佢離開，所以佢失去救恩。咁而點解而我讀完晒咁多經文咧，我到最尾我係覺得咧，其實咧係基本上好多經文就係話俾佢聽咧，好多人以為佢哋自己已經得救。咁即係話信耶穌係咩？信耶穌唔喺頭腦知識上邊，而係點啊？而係我心係一個轉化。咁即係話轉化咗之後咧，已經變咗。唔會翻轉頭噶啦，即係點會翻？咁同埋即係點啊？聖靈都俾咗我哋力量咯。最尾同大家分享一段經文啊！呢段經文真係好精彩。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使徒行傳》有一個人叫行邪術嘅西門喎。行邪術嘅西門，跟住咧呢度第8章9節，佢有一個人咧就叫西門喎。佢哋向來咧喺城裏邊行邪術，妄自尊大，令到撒瑪利亞嘅百姓好驚奇。佢行邪術即係識得變魔術啦，我哋咁講。跟住即係點咧？後來咧，西門信咗耶穌。聖經話西門自己也信了，受了洗喎。哇！信咗主受咗洗，邊個同佢受洗？使徒同佢受洗啊。咁使徒如果覺得佢未信主，仲會唔會同佢受洗啊？同咗佢受洗，即係覺得佢係信主啦，就常與腓利在一齊。腓利就係執事啦。哇！佢信咗主呢個西門，仲同嗰班基督徒喺埋一齊喎。好啦，睇埋一齊之後咧，跟住就點咧？就點看見他們所行嘅神蹟和大能。哇！見到嗰啲使徒行神蹟喎，大有能力喎，就點啊？就甚驚奇。跟住點咧？跟住咧，西門咧就點咧？看見咧使徒按手，便有聖靈賜下喎。哇！同佢按手，聖靈嘅能力就嚟咯。跟住於是就點咧？攞錢俾嗰啲使徒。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把權柄也給我。跟住就點咧？叫我嘅手按着誰就可以受聖靈。跟住彼得話乜嘢？你嘅銀子同你一平二亡。OK， 因為你想神嘅恩賜係可以用錢買嘅。頭先你話嗰啲主啊嗰啲係咩動機？哇！佢行邪術嘅呢個人係咪好風光好巴閉嘅喎？跟住呢度話乜嘢？呢度話咧，你在這道上無分無關，因為在神面前你嘅心不正。咁即係咩意思啊？冇心意更新而變化。未講完咧，你當懊悔你這罪惡，祈求主或者你心裏嘅意念可得赦免。呢個係一個非常非常重要嘅例子。咁即係咩？哇！佢以為佢自己信主，使徒都以為佢信主啊。周圍所有人都以為佢信主啊。如果唔係點同佢洗啊？洗咗禮之後，發覺哇，原來佢個動機，哇，佢諗住。咦，好威喎！哇，我俾錢你，睇唔睇到啊？
使徒永遠都有咁嘅例子啊！嗯所以我哋唔好咁膚淺咧，以為咧，即係話佢講幾句咧，尤其是今日咧，好多人都入教會，係嘛？佢個個都話佢信耶穌，話佢啊又喺邊度，可能甚至乎收嗰啲神學課程，跟住就點樣喺個到最尾係生命。點解個心得正啊嘛？佢需要悔改。不過咧，呢度話有冇機會啊？有機會。點解？因為其實佢仲未得救啊！佢幾時得救？佢真係悔改、信耶穌嘅時候咧，行邪術嘅西門都仲可以得救。呢個就係彼得嚟再話俾我哋聽。琴日。咁所以希望大家能夠，好多謝彭牧師你嘅分享，俾我多啲角度去睇翻呢件事。我覺得明白咗好多咯，係啊，係嘛？多謝你，係啊，係啊，所以有時即係我覺得係聖經裏邊即係點樣教導神嘅話語係最緊要，唔係睇我哋周邊觀察見到嗰啲嘅現象，咁就咁人心比萬物都詭詐，係嘛？佢講咩？即係點解而家我哋都係信佢嘅行為，就唔係信佢講嘅嘢。咁呢個世界就係咁樣咯。係好，非常多謝兩位，多謝，好。係。